買校服打尖俾人鬧妖精，少婦兜花星。聲大夾惡嘅女人後腦撞到玻璃門，係咁嗌痛啊！拉我個袋之後，我就一直拉到我可以冚到嗰個門咯。拉你個袋，你就冚個門紙仔度。係啊。有幾痛啊？慘得過俾你大力打咗巴。巴冚落嚟我度，係啦，即係咁樣冚落嚟。係啦，好打你巴冚落嚟嚇。你想唔想睇醫生啊？有冇？頭先就暈暈地，而家冇事啦。有冇睇醫生啊？尋日下晝1點幾，黃生陪個女同2個孫仔去屯門康德花園買冬季校服，天口凍咗，好多人嚟排隊噶嘛。咁排到門口，個女人就扮晒蟹。嘿，係咪排隊買校服㗎？黃生即刻問佢係咪打尖？嘿，我咪排緊隊咯。點知你咪排緊隊啫？有空位又唔行上去。我可以排前啲啦，唔該你啊喂，我唔排啦，我真係收料啊！即係佢特登跌低喺度撞到門度，佢而家特登撞到門度嚟屈我。我頭先咧，咁我一路喺嗰個女人側邊，我聽住佢錄口供嘅。我覺得個女人好衰啊！佢喺度話佢話佢唔係諗住打尖，佢諗住佢已經排翻好隊，排翻我後邊，邊有排翻我後邊即一路喺我前邊。打尖仲打人，成班家長都做證㗎，梗係要去差館啦。